大家好，歡迎嚟到頻道預基視谷。今期咧就講下中年好聲音三嘅嚟緊嘅決賽啦。即係基本上而家都決賽嘅人選已經有噶啦，但係咧就未正式公布嘅啫。就而家網傳咧即係大家喺題目嗰度睇到啦。阿趙俊成喎，即係響入決賽最後嗰集咧，嚟一個黑馬姿態咁樣，即係首先咧就衝閘啦。就攞埋個咩咧？攞埋個 MVP 喎。即係網傳啫。實際情況咧係唔係咧？都講唔埋嘅，因為有現場觀眾睇過噶嘛。一傳十個十傳八就傳咗出嚟噶咯喎。即係夢中咧就阿趙俊成咧即係個個都講，如果係咁係咪大台又喺度做馬咧？呢隻黑馬係咪即係本來咧就係白馬嘅？而家變咗黑馬咧？即係我以前咧都講過如果係大台想捧一個人即係做冠軍嘅咧，男嘅咧即係首選都係趙俊成噶啦。但係嗰時咧我估計咧即係啲女嘅咧或者呢屆咧攞冠軍嗰時咧就講咗咧就即係劉曉坤咧，劉曉坤就入唔到即係十強啦，即係冇行啦。我就證明咧就呢屆如果我睇佢嘅即係入咗十強嘅名單嗰度都係最弱都係嗰兩位女士喎。最弱夢中即係要淘汰噶咯喎。嗰兩位女士淘汰咗，即係男士就多咗出嚟，即係嗰個競爭個方面咧，即係阿趙俊成咧就夢中咧即係有機喎。即係嗰個遊戲規則咧，就係如果入咗決賽，即係以前嗰啲分數基本上就全部都拱反晒，即係重新嚟過，即係冇計以前嗰個分，因為而家都係呢幾集都係計佢哋嗰個分數噶嘛。如果入咗決賽咁突然間咧趙俊成嚟一個即係最後50碼嘅衝線衝咗第一都唔出奇㗎。因為我以前都講過啦嘛，佢都係屬於一個冠軍嘅人選嚟嘅。如果我做老闆，我就會捧佢㗎啦。但係咧唔係我做老闆，會唔會大台嗰個高層嗰啲同我諗法一樣咧？咩原因我咧就以前都講過㗎啦。即係趙俊成係有人脈啦。即係除咗即係有錢梗係有人脈就好重要㗎啦嘛。基本上佢就係即係大台高層嘅識得㗎嘛，係咪嗱，即係明星足球隊入邊嘅即係起碼又高大靚仔先啦，又係嘛嗱？而家嘅潮流興偶像噶嘛，係嘛嗱？即係偶像派梗係最緊要高大靚仔先啦。而家入咗最後即係決賽嗰幾位男歌手嚟講咧，即係基本上即係都算佢最靚仔噶啦。有啲人就未必認同嘅，因為話各花就入各眼。大家都係睇靚嗰啲嘢，即係以大多數嚟為標準啦。大家再揾佢哋邊位咧，即係同阿趙俊成咁靚仔嘅咧，有啲人話哎呀張雨晨咯，張雨晨咧就差咁少少咧，因為咧佢對眼咧就麻麻啦，我覺得啦，係嘛，即係男仔或者女仔嚟講靚唔靚對眼都比較重要嘅。首先就佢哋兩個咧都係有冠軍嘅機會嘅。
其他嗰啲就我咧就未必話佢哋攞到冠軍啦。即係阿劉洋啊、李金海啊，同埋阿詹士丁丁啊，佢哋嗰啲基本上就冇可能啊，即係攞到冠軍嘅。咁啊，如果係攞到冠軍嘅話咧，咁啊，即係大台自己就封咗自己嘅財路嘅啫。啊，咁啊，有啲人咧就戥啊，即係阿黃鄭俊仁咧唔憤氣啦。咁啊，即係啊，如果趙俊成入咗去，咁啊會唔會咧？即係阿黃鄭咧，即係冇得入啦。咁我上一條片都講過啦。如果係想佢哋兩個都有份入咧，咁啊最好咧就打和啦，係嘛，並列第7名，咁啊入到咯。咁啊就到時咧，咁啊就3位男士就可以有機會爭冠軍噶啦。咁就更加好睇啦。會唔會大台咧就鄧然間咧臨陣改咧？咁啊即係到時咧大家就一目了然啦。咁啊即係趙俊成咧，如果係攞到冠軍嘅話咧，咁啊就好多人都講做馬啦。呢啲基本上做馬又好，唔係做馬都好，成咗事實之後咧，你哋一樣咧都係睇大台嘅。慣性觀眾大把，大台都唔憂嘅呢樣嘢，所以鬧還鬧，睇還睇。你話阿吉吉話佢做馬又如何啫？咁人哋都係揾到咁多錢一樣，係嘛？嗱，最緊要攞到個朵先啊！唔理你哋啲網友好，邊個好都話都好啦。啱知最緊要代代平安，係咪啊？嗱，呢啲嘢起碼都曾經我攞過冠軍咁啊！你問阿吉吉佢會唔會care 呢樣嘢？話佢係做馬嘅？基本上佢都唔理你哋啊，最緊要 money 落袋就最緊要嘅。因為世間上就係好現實嘅咁即係呢啲嘢咧，都係我哋咧，都係旁觀者咧，就當一個娛樂節目，大家喺度睇即係節目咁就得噶啦，唔需咁緊張啦。佢大台俾邊個做冠軍都其實都冇咩緊要嘅，基本上佢哋即係10強或者10強之外都有啲都已經準備同大台簽合約㗎啦。咁即係都係大台旗下嘅藝人㗎啦。到時咁睇下邊位咧，即係響以後嘅歌唱道路咧跑得出咧，咁睇下佢哋自己嘅運數咯，係嘛？同埋個大台咧即係睇唔睇起你，捧唔捧你咯，係嘛？最緊要依樣而家咁攞第幾名嗰啲都有時反而咧，咁即係個演出機會或者揾錢嘅機會或者仲多過冠軍唔頂嘅喎，有時又唔需咁緊張即係睇嘢啫。但係咧冠軍嘅銜頭咧，對於佢哋本身嘅歌手嚟講梗係緊張，一定要攞㗎啦，起碼都對自己有個交代，起碼將來咁都講起嚟啫。我曾經攞過冠軍嘅喎，咁即係依樣嘢就最重要㗎啦。咁做咩？我又放張相古卓文同趙俊成咁即係夢中咧就係我暗示咧趙俊成咧就學似古卓文咁樣攞到個冠軍喎。咁我都睇好佢嘅。咁我如果係張雨晨同趙俊成兩個即係比較嚟講咧，我情願咧俾個冠軍啦。趙俊成咧就好過俾張雨晨啦。咁張雨晨嗰啲粉絲或者佢嗰啲愛好者未必同意嘅。咁到時大家就知。如果趙俊成入咗決賽咧，都幾好睇嘅，因為始終都係以黑馬嘅姿態咁入到決賽嘛。咁夢中咧就把大台嗰個收視咧就可以提高多啦。呢啲基本上就營商策略嚟噶。咁大家就密切留意大台嗰個即係動態咯，關於呢個決賽嘅情況咁咧我都喺呢度咧，希望佢入到決賽啦。咁即係又可以即係多一個即係
多一個靚仔歌手出現啦，咁啊，到時大家就可以即係評頭品足啊，咁啊多啲話題講咯，係嘛嗱，咁啊即係八卦啫，大家都係咁啊揾娛樂消遣啊嘛，係嘛，咁啊呢期講到呢度先啦，多謝大家嘅收看收聽，點讚訂閱同埋留言，咁啊 thank you very much，拜拜。